好啊，唔該晒 Ben。咁啊，係可以。唔該主持。咁其實講到負擔性咧，即係其實我哋病人點解唔幫襯私家咧？就係貴啊嘛，俾唔起啊嘛。所以你冇計嘅，我哋焗住去幫襯公家嘅。所以其實你而家加咗價之後，你拱咗啲病人出去私家，跟住私家加咗價，佢又翻嚟公家，咁成日將個病人抄埋一包去。即係其實加價呢樣嘢係唔係即係我講呢家最近加價嗰啲，唔係咁樣做嘅。你增加服務，好似房屋署個何永賢局長起多啲臨時屋、安置嗰啲建屋，咁先至舒緩到嗰班夾心階層嘅人、基層嘅市民啊嘛。所以其實我哋如果咁樣講翻，我哋希望咧，我希望你多啲吸引多啲藥廠嚟到註冊登記。咁我哋唔係我哋選擇，其實你哋選擇嘅啫，係醫生選擇。醫生有得選擇。誒，你有錢喎，食呢只啦，名牌嘢。呢個你呢啲你咁窮啲嘅，食嗰啲國產大陸嘢啦咁樣，自己揀咯。即係其實我哋明白呢個現實嘅，即係大道理我哋明嘅。不過當我發生到自己身上慘，原來我係窮嘅，我食平嗰隻藥嘅咁，你都要接受現實㗎。有錢嘅你試名牌嘅撲熱息痛，冇錢嘅直接雜牌嘅撲熱息痛咁解啫嘛。即係其實你個負擔同埋選擇性其實應該多啲，好似阿 Ben 咁講透明度。嗱，你都有得揀嘅。依家世界上有幾隻藥你可以揀，呢隻係有副作用乜乜乜乜乜，呢隻就冇咗啲副作用啦，但係銀紙就 double 咗啦。大家諗咯，即係其實我希望向呢個方向去諗，同埋你資助嗰度，當然啦，最好我哋冇可能要求全部政府俾嘅，因為其實我哋都明白呢個道理嘅。但係你最多起碼你要俾到大家20啊80，即係就算我去買保險，我都要俾20%啦，墊底啦，即係咁噶嘛。咁大家揾啲墊底，真係再基層得好緊要嗰啲，咁冇辦法啦。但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我覺得中產嘅你最多要俾20%咯，或者30%咯。但係當然你要資產審查啦，就要個社會先至公平啲噶嘛。但係其實我都係嗰句，除咗頭先我就講眾籌之外咧，就係多啲選擇性，多啲選擇性有一個好處，佢哋自然會價格會降低啲啦。第二，咁病人自己有得揀啦，心甘命抵啦，你冇辦法呢啲嘢。因為我覺得希望從呢個角度去思量一下咯，唔該。一聽埋後面嗰位有位朋友舉咗手，聽埋就係咪啊？唔哦，係，哦，哦，坐得耐咧就啫，係嘛？伸伸腰，好。其他朋友咧有冇啲咩意見？有冇咩問題？係後面嗰位朋友。你好啊，我想問關於想問下催化咧，即係大家都知道，即係HA 嚟緊會加價啦，咁但係餅就得咁大，咁但係個安全網又擴大，咁擴大咗嗰筆又有使費，咁其實你哋個 focus 係擴大目前嘅安全網定係增加新藥嘅 accessibility 咧？因為如果你個錢使咗喺資助，例如而家嘅藥物嘅即係 extra，例如多20% 嘅人係 eligible for safety net 嘅話，咁呢一筆錢。即係就會係一個 expenditure 啦。咁新藥嗰方面，你哋有邊度嚟資源去？即係新藥只會越嚟越多，咁大家都會想入 safety 咧，大家都想入政府資助去等病人受惠多啲。咁嗰啲新藥嘅 expenditure，又你哋點樣平衡兩者嘅比例或者分配咧？即係 neutral money 同埋即係舊藥嘅多咗嘅 cover 咧？